就好似一個貶字啦。其實行貨都有高低㗎嘛。啲名牌唔係行貨咩？啲名牌咪又係行貨。10幅先畫一幅咧，可能1年先畫得一幅啫喎。邊個啊？即係如果10幅人像，跟住然後畫一幅風景啊花，咁但係1年先一幅啫喎。呢個係唯一可以解決你。我而家成日話你呢度唔好，或者啦，1年一幅識唔識啫？嗰個問題嘅喎。因為呢啲我冇講得咁深入㗎嘛，即係好似講到一半就算咯，咁樣啊嘛。但係你完完整整去畫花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講得比較深入㗎嘛。你冇辦法啦，我哋而家最大我哋嘅問題唔係你哋嘅問題，又唔係我嘅問題，係我哋嘅時間問題。我哋真係得咁多時間。你話即係1年，譬如我當畫10幅啦嚇，而家應該係冇啦，冇唔使講啦，1-2個月先得一幅，1年得12個月。係啦，我哋邊有上10個月？我哋即係時間係我哋最大嘅敵人啦，而家可以講，亦都係我嘅敵人。我覺得正式嘅都冇時間喎，正式，唉。我其實都好樂觀㗎啦，畫到80歲，即係你有咩把握？80歲又到時你唔知變成點喎，真係，唉，我都真係，即係嗱，好得一人到一個咁嘅年紀咧，你見啲即係啲老人家咧一撞埋咧就係講呢啲嘅啦，個個都係講呢啲咁嘅話題。邊度唔好啊？幾時死得啊？即係啲老人家，你走去飲茶，成日啲隔離台嗰啲有翻上下年紀嗰啲，都係講啲咁嘅嘢。邊度唔舒服啊？即係成日都係講啲咁嘅嘢。即係到某一個就係即係好似我而家咁樣，見到我阿媽啊嗰啲，成日去老人院啊，見到啲老人家啊，就令到即係自己都唔細啊嘛。話原來咧，可能好快脆就輪到自己。咁佢有啲好長命㗎，好多真係超過100歲㗎，老人院嗰啲啊，尤其是啲婆婆啊，男人就少喎，男人少，啲女嘅好長命㗎，揦埋都有翻咁上下其實，我唔問嘅，即係見到佢哋真係好凄涼。我而家見到我阿媽都好凄涼啦。即係除非係健康先咁長命有用。健康有咩鬼用啊？冇用啊，其實即係捱嘅喎。即係講得難聽，我真係廢人一個。日日就咪俾啲嘢你食，就等你唔死得咁。好凄涼。咁長命打滾，一塊一塊花瓣就一筆一筆，咁啊，即係花瓣就係咁咯喎。有啲花瓣係大塊㗎嘛，咁咪就係咁樣咯。有啲花瓣係細塊啲㗎嘛，咁咪咁樣咯。嗱，有啲又大塊啲㗎嘛。嗱，呢個就係佢嘅中心點啦。呢個係啲菊花啲畫法嚟㗎喎。係啊，其實乜嘢花都係咁樣。嗱，呢塊，你闊啲就唔係菊花㗎啦。菊花就即係窄窄地一條一條啊嘛。你即係一闊咗就唔係菊花啦。但係個道理係一模一樣喎，個原理係一模一樣。嗱，我唔遮住呢啲枝住啦，咁咪開始有藍
你又補翻朵花上去咯。嗯你有枝先，咪補翻朵花上去咯。因為今日有時間嘅，即係心目中有個中心點嘅。咁你畫咗光嗰，然後咁樣遮翻佢，即係佢光係咁樣射落嚟，即係等而家佢射咗呢個本嗱，呢個就啱啱相反啦兩個。知唔知我講？其實係普通啲嘅嘢，人像係高級啲嘅嘢嚟，即係唔係你中唔中意人像，唔係嗰樣嘢。即係你可以話我唔中意人，佢係難度高嘅。嗱，你畫完之後先可以再用開叉筆，即係唔可以唔承認嗰樣嘢咯。等於你話我唔中意黃金，啲黃金好俗氣嘅，但係佢係值錢㗎嘛，係一個肯定嚟㗎嘛，俗氣又還俗氣啊！即係人像，你會覺得，掛張人像喺度做乜嘢啫？但係人哋真係一個肯定，唔係話你自己畫人像咧，成日你都係咁樣講嘅咧。若果我第一張畫去高二行啊，即係我睇下根本我走失咗一個機會，入唔到行。即係佢就係睇中你畫人，咁佢第一句説話都係咁樣，你都幾有心得嘅喎佢話。咁人像嘅銷路係咪真係咁好咧？又唔係喎。好難賣得出嘅。唔係，咁又唔係你咁樣講。呢個又係你哋嘅謬誤嚟啫，因為嗰個市場啊，唔係香港嗰個市場嚟嘅，即係啲油畫唔係香港嘅市場。香港有市場，反為係咩咧？非富則貴嘅，即係我哋嗰度嗰時嗰間畫廊嗰度，即係我好彩啦，即係我大畫家好彩嘅啫，亦都係唔識嘢，可以講自己唔識嘢。初生之犢都唔知道人哋嗰度高級，即係其實一去到係高級地方嚟嘅喎，唔係平，一睇就知道唔係賣平嘢嘅喎。不過就人都去咗啦，即係正式可以走頭啦，嘥氣啦，自己都睇到，你睇下人哋嗰啲畫。咁咧就係、其實佢就製造，即係將我製造咗另一個原子，因為佢要受阿袁生氣嘅。你以為啲畫家真係咁乞衣啊？真係要翳人，呢個你又諗錯咗啦。畫家有佢嘅地位喺度㗎。如果你係真係好嘅，啲畫商要翳你嘅。佢因為畫嘅嘢好得意，佢唔係隨隨便便我求其揾啊。正式，佢真係頂你唔順嘅正式。係佢嗰啲先至賣得啊，好賣啊！係有人畫啦，都唔好賣嘅，擺喺度左鬼掟嘅正式。嗱，我停咗咯喎，就係叫你哋，好似直情咧冇食飯咁樣，
將呢啲全部連貫翻起上嚟。你個底都係啦，你一笪笪之後，你唔連貫嘅嗱，其實就咁都已經連貫㗎啦，真係好簡單嘅啫。你自己走去睇翻，係一筆一筆一筆，係一筆一筆。咁嗰啲係你可以話不足，嗰啲係不足，但係嗰啲不足唔靚嗰度死咧，輕輕嗱，真係簡單到咁啫。嗱，正話呢啲衣摺嗱，你當然啦，你可以用另一個色調、另一個筆觸，將佢連接起上嚟，咁啊更好啦。嗰個我覺得先至係最好嘅。你而家呢個揩一揩咧都 OK 嘅，要揩一揩咯，即係話將呢啲本來斷斷續續，好似到不到之間嘅嘢咧，將佢全部連貫翻一齊咯，就係咁簡單啫。就係冇做到呢一步，冇做到呢一步，同時你初嗰啲筆觸咧，亦都講真唔係真係太理想。咁咧就變咗好似有啲突突咁樣，好似唔知點咁樣，唔靚啊，不足。咁咧嗱，而家我哋加咗啲景㗎嘛，加咗其他嘅嘢，加咗第啲元素啊嘛。對嗰啲嘢咧，其實又冇乜點樣畫過嘅，其實一路都喺度畫個人像啫嘛，其實就冇乜點樣畫過嗰啲嘢，所以畫出嚟個效果唔係咁理想。其實就真係可能畫過嗰啲風景啊、花啊之後咧，你嗰塊葉係咁撩兩撩都得啦，撩兩撩就得唔到嗰個效果，係就更加。我見到人哋都係撩兩撩嘅啫喎，我見到你而家都係撩兩撩啫嘛。其實即係我真係已經係好去解釋㗎啦。其實你見我落筆嗰時咧，我係相當肯定嘅，我係嗰一下一抽嚟咗嘅，唔係求其嘅。我嗰下我係好相當肯定啊，尤其是我要攞翻個輪廓嘅時候，我尤其是譬如話呢個直接呢一筆，我攞翻個輪廓嚟，我係好肯定嘅，唔係求其。有最後嗰幾筆咧，我係好肯定嘅。